我哋今日有個電影導讀嘅呢個應該係我唔可以話係專家，因為好大壓力啊，而家愛好者。但係咧愛好者嘅一個嘉賓，咁因為佢本人都係呢個 industry，咁就 Snake。各位好啊，係啊好高興今日上嚟。試完就係之前我哋三個傾偈嗰陣時就傾起話我前排好中意睇，咁由講到 B 級片我就提起話我近年最中意嘅 B 級片咧應該就係 Bullet Train，咁係咯，之後發覺就係我哋三個睇完之後咧都係得出非常一致嘅評價，就係真係好。係啊，但係你使唔使講話點解你無端端會走去積呢條筋啊？我要睇 B 級片。就係其實一開始對 B 級片係覺得係啲商業片，全部都好似嗰個 Fast and Furious 咁樣噶啦，全部都係冇乜劇情嘅，識講 family 啊乜鬼，睇下動作咁，然後特技咁樣就冇。咁但係因為睇得太多點講咧劇情片啊，或者太多嗰啲文藝片、紀錄片，就會覺得唉，即係好想有啲嘢放鬆下。咁然後我就求其去揾咗幾套 B 級片啦。咁 Bullet Train 我係即係算係排比較前嘅，因為佢主要係評價都係相對嚟講比較好。咁啊，我就去睇下。咁然後我就一路開就一路祈禱佢唔係 Fast and Furious。有 family 喎，喂唔係喎，佢有 family 喎，佢夠講 family。係都有。喂咁我想你睇個預告，其實都有陣咁嘅味喎，即係你居然駁佢。係咯，你竟然係啊係啊，係啊，即係我覺得你都幾大膽。預告嘅剪接手法的確係非常似一般嘅特效片咯，但係其實睇落去之後真係好驚喜，驚喜就係呢一點，即係期望越細，驚喜越大嗰種感覺。冇，即係我想講翻，即係我嘅情況其實係同佢即係有些少接近嘅，即係因為我本身就因為佢講少少呢套戲咧，本身就由一個日本小説叫伊坂幸太郎嘅即係作者改成嘅一個電影。咁本身我好中意呢位作者嘅小説，咁但係呢本即係呢佢寫嘅小説啦，但係呢一本我就唯獨唔中意。咁而我睇到預告片嘅時候咧，我都覺得即係可以全部，因為小説原本因為日本小説啦，咁多人全部日本，咁我就覺得哇，即係你嗰個新幹線又喺日本嘅，咁但係你全部換晒外國人，咁樣有冇可能做到啊？咁樣你會唔會即係好即係好走味啊？咁樣完全即係原本嘅原著嗰啲神咁樣，因為我覺得佢講入邊嘅一啲哲學其實係比較東方啲嘅咁樣，咁所以我入去嘅時候我就係唔好期望，同埋我唔係幾中意即係外國人整亞洲嗰啲樣咁樣，咁呢啲遲啲再講，因為佢嗰個東京係啦，即係例如之前同你講過嗰個九龍大眾浪漫咁樣啦，咁但係呢套就冇咁誇張嘅，咁但係佢嗰啲即係子彈列車啊，或者嗰個嗰啲站全部都係搭嘅，咁我一開始入戲即係我入到去咧，直接入到去咧，我其實頭半個鐘咧，其實我都覺得都即係唔係我咁想即係咁中意嘅戲。咁但係就即係我嗰陣時就睇 IMAX 先，就算佢個畫面真係好靚啦，但係我都唔係話好中意。但係咪就反而突顯晒啲細節咯，即係你突顯晒好多嗰啲唔 match 嘅細節，即係你入到去你係 expect 你係食豆腐火腩飯，即係 Brad Pitt 咁樣係豆腐火腩飯，但係點知變咗意大利燴飯嘅？我唔係呢啲有啲感覺，但係最後睇個細節，即係睇到最後啦，或者睇到即係越嚟越後咧，我反而覺得佢係。即係好捉到即係入邊本身小説嘅，即係個劇情咧，佢係好多即係因為電影咁刪除咗好多啦咁樣，咁但係佢最終嘅神韻啊或者個命題咧，我覺得係完全咁呢個就即係再講。我覺得講得好，已經講得好細節咯，即係呢個作為前言好細節嘅。OK。咁因為阿東直接講咩啦？你睇完之後有咩 feel？我唔係嗱，我都未講我點解會睇，我係拍嘅今日呢日咧，係個原因就係咧，上次同你哋傾係兩個講到咁撚勁咧，跟住我就即刻覺得哇，必須要睇啊！睇完之後仲嚟個呢個閱讀報告啊，大家揾大家嚟直讀報告。咁咧，我一開始咧，我同你又調㗎，因為你已經整到個 expectation 好高啦，咁所以我就抱住一個 OK，我嚟睇你有咩咁勁嘅。咁就可能因為個 expectation 高嘅關係，所以我頭嗰15分鐘，我其實睇唔到，即係我未睇到佢勁嗰啲位咯。跟住再俾佢係啦，前面中係啦，即係頭10分鐘係咪？即係你都覺得即係好？定你係點？我覺得其實頭10分鐘我係有啲俾佢嘅art style 少少嚇親嘅，即係佢雖然係日本，但係佢成件事好彩色啊，同我想象中嘅日本係唔一樣，甚至同《攻殼機動隊》嘅嗰一種彩色都唔一樣。所以其實我係一開始我係俾佢嘅 art style，唔係我反而覺得佢個位惡咯，因為係冇人咁樣處理日本呢個場景，所以驚喜咯，係嘅，即係我係唔適應嘅，即係我係唔適應啊，係我係唔適應，係啊，我一入到去日本真係東京咦啲招牌又好似真係喎，個場景又好似真係喎，但係個色咁樣嘅咩？好高 contrast 咯，即係啊。但係我反而幾
意外地幾中意呢一點，我就係睇到之後我就笑笑口，然後就話吓，呢個日本嚟啊，喂，搞到咁得意嘅，之後我已經撩起咗我想睇落去嘅嗰個心，嗰陣時已經即係好早但係其實我喎。覺得佢係有原因咁樣做嘅，即係都係嗰句就係調到比較接近網絡同一啲啦，或者我哋評到 Cyber 其實都可以嘅，佢特登唔咁。係啊，咁我覺得係你即刻個第一個 emotion 係咩？即係我覺得睇任何 art 或者 creative work 咧，佢一定係有個 intention 係想勾起你一啲 emotion 啊。你嘅 emotion 就係覺得好 unexpected 咯。其實個一開 unexpected 就係始點題咯，我會覺得係咁咯。我覺得一即係佢成套開始戲好多係好多嘢都係嘅。我覺得一開始係 unexpected，咁但係其實到後面尤其是 Brad Pitt 嘅同埋佢嘅嗰個 agent 嘅通話啦，咁其實稍為會令我知道佢其實係想向少少喜劇片嗰邊靠嘅，咁所以我覺得佢用高彩度其實 OK 咯。佢個顏色其實就係、即係你睇落去就阿 Tony 講得啱，其實佢就係一個，即係佢呢個顏色其實就係會令佢嗰個嘢令容易啲聯想係一個喜劇風格多啲嘅，即係佢嗰啲嘢，因為其實嚴格嚟講佢即係佢好荒謬噶嘛有啲嘢，或者即係你覺得咁樣都得啊，嗰啲動作咁樣即係啲支針又插翻入去咁樣，或者嗰啲水飛嚟飛去，即係你嗰啲嘢其實如果你只要稍一即係好多人唔明白嗰啲戲點樣係尷尬，點樣唔尷尬，有時其實唔係在乎於嗰個劇情，其實嗰啲嘢可能你喺香港拍或者其他人拍，其實都會覺得好核突、好難睇咁樣。咁但係佢就喺個顏色啊，喺一個攝影嘅一啲細節，就會令你覺得即係呢啲事就算好荒誕啊，都好容易接受。即係個剪接各樣嗰啲係咯，我覺得呢啲係啲好微妙嘅 timing 或者配合，令到觀眾好容易接受嗰啲即係比較誇張嘅，唔覺得佢即係膠啊。即係我頭先聽到就係劇咧，我自己覺得佢個面係喜劇嚟咯，但係其實我又覺得佢個 core 你啲，我又覺得佢係啊，佢 Core 的確唔係好喜劇，唔係喜劇，係啊，佢叫喜劇個皮咯，個皮就係喜劇咯。咁但係我諗好多人都可能就唔同意咯。即係你淨係講頭係10分鐘嘅話，我淨係可以即係拎到呢啲資訊嘅話，我會覺得佢係偏喜劇少少。係嘅，係啊正常嘅。尤其是啲對話啦，即係你會覺得即係嗰種喜劇式嗰種咧，明明做緊啲好認真嘢，但係好 casual 啊，即係攝啲爛 gag 入去嗰啲咧，嗰啲呢啲咁樣嘅處理手法咧，嗰種步伐咧，所有嘅 pace 咁加埋喜劇 feel。但係你越睇落去後面，可能去到中段之後，你開始了解到嘅。但係點講好咧？你最近睇完嘅，你直接講下你睇完有咩感受？我覺得佢呢套嘢真係太完，即係其實你即係通常如果你要睇一套電影，你總會有啲嘢可以跳，即使係我自己好中意啦，即係嗱，如果真係要講，撞開第一集咁樣我都好中意，跟住但係我都可以有嘢跳。但係呢個 Bullet Train 佢勁就位就係佢由鋪排，跟住所有嘅伏筆佢話咗俾你聽啊，佢畫公仔畫晒出場啊，呢啲伏筆就係話俾你聽，呢個係佢真係收得到，然之後所有嘢 link，跟住你以為啲伏筆完啦咩？唔係啊，佢仲有一個你自己 miss 咗嘅嗰個伏筆，原來佢最後都回收到，即係就係最後嗰個貨車啊嘛，一嘢撞落嗰個，你以為只係一個意外，你真係以為一個意外，但係其實唔係。跟住佢回收完個伏筆之後，佢就話俾你聽，其實正常啊，你正常情況下撞到人你會停低噶嘛，佢續走噶喎架車，咁一定有鬼啦，係咪？咁就係嗰條友揸住架大貨車，咁所有嘢合理。咁中間嗰啲所謂應該話佢整到成件事好似係唔合理，但係其實全部嘢都好合理。呢個係最勁。呢個係啦，同埋我之前有講過咯，即係我好敬佩嘅，我好敬佩佢呢套電影嘅一個點就係佢呢度成套電影好似都係為咗一個理論，就係叫做契訶夫之槍嚟呢個服務，就係佢所有出現過嘅嘢都係有必要被提，甚至佢仲要即係俾埋個大頭俾你睇，話呢個嘢好重要，或者呢個嘢係好呢個嘢出現過咁樣嘅嗰種感覺。然後只要你記得呢件事咧，你就會覺得哇好勁喎！喂，佢居然攞翻出嚟用喎咁樣，然後係出現過嘅每一條線索都係攞翻出嚟用。所以去到中段嘅時候咧，我已經開始覺得呢個係一個遊戲嚟嘅。即係你會開始回想起，哎呀，之前我睇咗啲咩，我有啲咩 miss 咗咧。但係如果你喺電影入邊嘅話，咁嘅情況咧，你冇得即係回帶去睇，咁你就會變到就係你要即刻喺度諗，哎呀，佢嚟緊會出啲咩招去解，用嗰啲伏筆去解而家呢個 situation 咁樣，即係會有我覺得係好玩嘅，因為佢好跟嗰個規則，即係其實你頭先所講嗰個理論，佢係好跟個規則嗰個理論去行啊嘛。係啊。咁所以就有得玩啦，啲觀眾有得玩啦。即係如果觀眾有留心，咁係得意。除咗一啲即係即係必要嘅道具啦，我其實即係當時即係我睇呢套戲咧，我有一個位好欣賞，我唔知呢個佢唔係一個
即係佢唔係一個即係有一個氛圍。咁我最中意嘅道具或者即係最中意重複出現嘅嘢係咩咧？而就係Brad Pitt 嗰件衫，即係佢唔係做啲咩，而係大家可能有冇留意咧？佢係一直即係件衫一直係屌啊！即係佢咧係由一開始上車就即係着晒褸啊咁樣，咁然之後佢唔知中間俾架車門想落車落唔到，之後件褸俾人夾走咗啊咁樣，跟住佢又即係打到污糟咗，然之後再除一件褸啊咁樣，咁到最後咧。係一開始又冇又剩，因為佢好驚即係俾人發現自己做呢壇，咁佢到最後係即係豁晒出去咁樣，係得翻件即係底衫咁。咁我係好中意即係呢個設計，因為嗰個因為你喺一個喺一個密室嘅場景入邊啦咁樣，咁你其實喺一個電影入邊即係場景嘅變換係好重要，而演員嘅服裝都係好營造到嘅氣氛。咁但係咁你一個人你放咗喺架車度，你又點會換衫咧？即係你又唔係即係你又冇帶衫上去，你又唔係要扮第二個人，咁你其實冇咩換衫嘅理由。咁但係你個衣服明明係一個即係講故事嘅工具，咁佢點樣可以製造到好多好合理嘅理由，令佢嘅衫令佢衣服不斷咁樣脫落啊、更變啊咁樣，咁而佢嗰個衫嘅減少就係一個即係佢精神嘅狀態，即係佢越嚟越即係繃緊啊，即係越嚟越少保護啊咁樣。咁我覺得呢一個係即係佢用呢個道具係用得好好咁樣。咁但係就好少人會提及，因為佢實質唔係話即係影響到個劇情嘅道具，但係係一個好好嘅美術設計咁樣。咁我就特別想提呢一點。我覺得呢點好而家咁睇係好喎，呢個勁咯觀點，呢個觀點幾好，真係佢係即係簡單嚟講就係利用嗰個轉。連戲同埋如果嗰種 keep 感覺咯。住冇錯，同埋如果 keep 住同一件衫，因為其實個鏡頭基本上好多時候都係 full 主角啦。咁嗯如果你全程都係一樣，最多可能加翻啲，即係呢個勁，佢果然係拍啲曾經入過咗 Internet。係啊，即係我想其他嗰啲好多電影都好冇認真處理嗰個服裝咁樣，即係佢即係就算你係轉咗場景，即係你可能第日嘅咁樣，咁可能佢哋嗰啲衫都好似，或者佢冇為每一個場即係設計一個服裝一個氛圍，因為所有嘢都係好影響個故事嘛，即係唔單止個化妝，而係佢哋着咩衫，所有嘢都係好反映到嗰個角色嘅一個狀態。咁我覺得所以呢一個係好值得讚賞嘅呢一點，即係佢用嘅道具唔係係咯。即係佢唔係淨係諗住淨係推進劇，而係佢係 focus 翻喺人嘅情感同埋狀態嗰度去。講到會再故事，推一步，佢可能反映，因為佢有一個位嘅，其實就係你見其實咧 Brad Pitt 啦，即係喺我嘅解，其實佢一直嗰種go with the flow 啊，即係你見咧呢套戲入邊大部分嘅角色咧，其實佢哋都有一個即係有啲人可能係想總之好複雜，佢即係可以好複雜，但係你係一定夠講得出佢。但係 Brad Pitt 一開始已經同其實我唔想搞呢單嘢啊，因為其實佢都幾香港人，唔收工走啦，仲諗咁多嘢咁多木嘢係咪？佢就係咁樣，佢所以其實佢每次嘅時候有刺客啦，哎呀避啊，但係即係佢一開始佢都唔係想同佢打添啊，即係唔好打住，可唔可以傾兩句先？你明唔明啊？即係你正常你一個專業嘅刺客咧係唔會咁做，場街已經有啲所謂專會搞好多嘢啦，即係又槍啊又咁樣啦，但係 Brad 好咋，但係去到最後竟然咧，即係經過咁隨意嘅一個 go with the flow 嘅狀態咧，喺嗰個 Elder 同佢講一番説話之後 plan 啊，即係呢個係我覺得係佢最大。而呢樣嘢如果拎翻去件衫嗰度係，即係如果你想象下佢可能冇個 Elder 同佢講嗰番説話咧，其實咧佢可能就係話哎呀。我哋執生啦，哎呀，即係我哋可能睇下點樣可以 we out of this shit 啦。唔知你明？唔知你哋有冇咁相近？我覺得可以咁樣理解，我覺得可以咁樣。不過對於故事上，我覺得我有一點係，我覺得佢做得好嘅位就係佢呢個故事咧，基本上因為佢其實登場係有好多個人物，佢所有嘅人物咧，佢都有幫你解釋翻佢點解會嚟呢度，同埋解釋翻佢。然後佢解釋嘅呢一個場景咧，其實係插敘，係突然之間，即係你睇到一半，突然之間插咗一段劇情入去，然後幫你解釋翻佢嘅前因後果咁樣。但係我覺得呢一個手法咧，其實係好差嘅，即係好似就話我前面冇諗，我寫到呢度，突然之間，不如加個人，今日我就開始寫。咁但係呢個成套電影就將佢營造到啱啱好咯，即係你唔會覺得呢個人嘅故事太多或者太少，而佢啱啱好解釋到佢嘅動機，而且唔會出現得太多無謂嘅嘢，係真係無謂嘅嘢。因為我記得佢有一幕係婚禮嗰一幕，婚禮嗰一幕其實係即係除咗 Brad Pitt 即係 Ladybug 啦有出現啦，咁除此之外，仲有一個係嚟報仇嘅，就係嗰個婚禮嘅嗰個新郎啦。咁然後除咗新郎之外，佢其實仲埋藏咗另一個殺手喺入邊。咁佢喺第一次介紹嗰陣冇出現，而喺列車上面遇到佢嘅時候，佢再第二次插入嘅時候咧，佢先會再出現翻。咁其實你睇翻呢個，如果係喺寫作上面，你會覺得佢係即係會唔會係因為我為咗要加呢個人，所以我特登喺呢度插咧？但係我睇緊嘅時候，我又反而冇呢種感覺，我覺得佢好自然咁樣解釋咗呢件事。所以我覺得呢一個佢
佢嘅表現手法上面好勁咯，佢唔會令我覺得佢係臨時先至寫呢一段，然後插喺嗰個位。真係好難。我自己係第一次，即係做得咁靚。Nick 有冇睇過啊？你睇咁多，呢個係咩手法？唔係呢個我暫時我唔想即係呢段我暫時唔做先，因為我想我覺得呢個手法佢會做，即係點解佢可以用咁多一個叫做即係咁用回憶殺嚟講故事嘅方法咧咁樣，我覺得其實係同佢嘅好有關咁樣，即係可能好多人都。即係我認為呢一套戲咧，佢唔單止係一套即係一個點講，一個黑色幽默或者一個喺車上面一個混戰啊，一個好荒誕嘅故事。而我覺得佢係一個，即係我之前都同你講過，就係我覺得佢個名其實係好深沉，佢係一個講述命運嘅好故事 spiritual 咁樣，係係啊，好 spiritual 好咁樣，spiritual 係而令我覺得即係我可能即係我都唔係好記得我睇嘅當時係點啊，可能其實我冇你哋咁一開始冇你咁接受嗰啲回憶殺嘅咁樣，咁但係。睇到越後嘅時候，即係當嗰啲荒誕不定咁樣累積，咁我反而咧就會即係覺得，唔係呢啲唔係，即係呢啲唔係話咩，係呢啲係唔係即係我覺得呢個戲佢勁在，我啱啱就話佢拍到底嗰個咩東方嘅神或者即係小説嘅神韻咧，就係咩？就係佢拍到一種類似命運嘅角咁樣樣，即係嗰個Brad Pitt 佢成世都諗住揀一啲即係最簡單嘅任務唔使搞啲咩咁樣煩咁樣，咁偏偏就即係去咗一個最麻煩嘅任務，去叫結果即係有一個好艱巨嘅過程。咁而嗰個佢一直都講嗰個蟲就話唔知嗰隻蜱蟲係嘛？我唔係好知道。咁佢就係嗰隻瓢蟲咁樣，佢就話嗰個入邊嗰個瓢蟲咧就係上面身上有好多黑點咁樣，話當你承受晒即係所有即係嗰啲黑點係全部都係苦難嚟咁樣，咁當你承受晒所有苦難咧，你就可以即係你就可以獲得唔知點，我詳細都唔係好記得。唔係佢係話咩？佢係話承受其他人嘅苦難，邊嘅人嘅，跟住咧你就咁即係佢就係咯，成個戲入邊嘅人其實嚴格嚟講係佢即係唔計嚟報仇嗰個人啦，其實嚴格嚟講所有人都。即係好運過去，即係例如嗰個女仔啦，嗰個靚妹咁樣，佢就係一個最幸運嘅人。佢所有嘢，佢其實就係同嗰個主角嘅最大嘅對比。佢就係所有我咩都唔使做，咁啱每次都即係好似所有嘢都係即係順晒佢嗰邊咁樣樣。而即係個主角就即係我每次想走，每次想即係逃避咁樣樣，咁最終都係一定最多嘅負面，一定係即係越嚟越麻煩，點走都走。咁即係我喺度諗即係呢個故事點解會即係用咁嘅嘢咁樣，即係即係講到即係運氣，咁你一路行就一路衰一路差咁樣。咁佢就到個結局就即係解翻俾你聽咁，你行落去啦，即係你即係一個即係如果大家覺得自己唔好彩啊或者咩咁都可以睇下呢個戲咁樣，即係或者知道自己而家唔係覺得幾好咁，你都可以睇呢個戲，因為佢就叫你行落去啦，你之後點你可能就下一刻，即係你可能有啲好幸運嘅人咁，突然間都唔知，即係我唔想劇透太多啦，突然間都會唔知咁，但係最終個主角咁劇透㗎呢度透㗎，我哋呢度可以劇透啊！係，即係總之最好係即係最好運嘅人，最終都死，即係嗰個靚妹都突然間咁樣死咗咁樣，而佢就經歷晒所有好多唔好運嘅事，佢捲入嚟係好咁，但係你又係即係反而可以生活，我覺得呢件事好厲害，即係佢。你會發現其實最後佢受嘅苦難係喺所係啊，即係你當刻你感受唔到，因為你當刻即係你所有當刻你就會感受到自己真係好唔好彩，你落唔到車點越差啦咁，但係你未到你可能發現到你自己好運嘅。我都睇到覺得係佢係一個叫正咧，即係你點或者係unlucky，所以其實佢係一個幫你去整理心頭。所以點解頭先我話佢喺我角度其實佢係都幾真係幾深嘅，佢唔算沉重，但係都即係嗰個 Elder 對住 Brad Pitt 講嗰段嘢，即係表面上係同 Brad Pitt 講，但係其實同觀眾我會咁睇。咁然之後，勁在佢冇好深沉咁樣講呢件事，即係我覺得即係如果你講得即係通常你講得嗰啲咩宿命論嘅電影咧，佢哋就會好講到即係嗰件事好宏，或者可能係一個家族點嘅時候推到嚟。咁但係我覺得。即其實好多時候呢啲事情喺我哋個生活或者喺我哋世界入邊好簡單嘅啫嘛，即係例如即係咯，即係例如你有冇上到車咁，可能你係咯，即係你有冇上到車或者你有冇做啲一啲好少嘅事，即係就講。咁我覺得係咯，即係佢肯用一個咁細嘅故事嚟講一個咁而佢好難怕咁樣講，我覺得呢，的確係，即係佢唔會話整到好嚴肅，同埋個 message 佢唔係淨係局限於話個，而係其實如果你睇翻咧Brad Pitt 佢所有嘅行個 pattern，其實係大智若愚，可以話，即係你會覺得佢即係做啲嘢點解咁奇怪又戇鳩啊！即係人哋都想懟冧你啊，嗱一聲懟冧人啦，跟住啲 focus 錯撚晒㗎，嗰啲 focus 佢就係譬如話，即係搞下啲重要嘢啊，傾緊同個 handler 傾，佢講個咩嗰字日本有啲字根本就唔關事，handler 鬼再搞個智慧馬桶啦，喺度噴水，喺度玩嗰個水戰啦，
但係人哋已經追殺嘅，咁但係佢又冇最後，跟住或者係佢可能去啱啱先諗完油啦，跟住揾啲嘢可能點樣可以 cover 嗰件事，跟住走去因為 focus 咗喺包零食嗰度，係 wasabi 豆喎、個包豆到最後都仲即係黐線嘅。如果你諗翻你正常人係唔會咁樣去緊張，你會 split 鳩，但係佢就其實係有啲似之前係咪道教係啦，道教嗰個概念咯，其實係嘅喎，你我覺得道教佢控制唔到㗎嘛其實即係人哋要問佢。其實有你明唔明啲嘅，即係佢係咩咯？佢係想要嗰種心如止水嗰種。你係咪講緊呢個？佢就係佢唔逃避嘅，其實佢去到最後一刻嘅轉變啦嚇，佢當然佢一直，但係去到最後佢就係唔係啦，佢就係唔逃避，佢明白到啦，佢身邊其實有好多嘢好多事佢控制唔到，麻煩係自己會走上門，即使佢避咗一世，佢都係走。哦，你講咁佢去係啦，佢去處理嗰個問題咯。但係你話係咪要好嚴肅去處理，同埋你要緊張去處理，咁又唔係少少去處理，亦都冇話好似個大反派咁樣啦。個大反派其實就係喺呢一方面嘅對立面，佢好想控制好多嘢，佢想控制佢個黑幫，佢好想保住自己個位啦，佢想控制佢個老婆唔好死啦，佢想控制佢唔好做個弱仔啦，即係佢好想控制好多嘢嘅。Brad Pitt 其實就係調翻轉佢，即係冇話要控制好多嘢，地下有包豆咪攞上嚟。我覺得呢個其實就係咁咯係佢有問題去解決咯。呢個係喺佢係佢體悟嘅過程當中咯。因為其實一開始佢都係有啲想嘅，即係譬如個 agent 叫佢拎槍，佢又唔拎，就唔拎啦，係啦，佢就唔拎，佢就覺得我係個性，我有個性，我覺得唔使用槍咁樣，咁就淨係攞咗包煙花就走。咁到後面就係佢就覺得，唉，屌又落唔到車，咁咧，唉，咁反而既然都落唔到車啊，咁不如苦中作樂一下咁樣，玩下馬桶，食下咁樣算啦。係啦。所以我覺得係一個演化但係佢得到懲罰咯嘅過程。係啦，佢冇攞槍，所以其實佢得到懲，佢可能就係咁，去到最後佢就係理解到，都係攞翻啲，係啊，都係要嘅，即係麻煩都可能係你都係要處理，都係要解決咯。都可能係獎勵嚟嘅。即係如果你可能一開始攞槍咁樣，你一開始啲人發現你危險，我唔係好記得個情，咁可能你開始攞槍，反而可能你死得中，即係都講唔埋啲嘢。都真係講唔埋，所以其實都係一切都係佢最後有冇殺人嘅？我覺得有一個位咧係呢個即係你所講嘅宿命論呢件事體現到嘅咧，就係我唔知你仲記唔記得啦，就係嗰個檸檬啊，檸檬咪俾王子開槍打嘅，然後佢喺開槍打之前有飲到飄松樂安眠藥嗰支水啊嘛，之後喺王子開槍打檸檬嘅時候，之後大家都以為佢已經死撚梗啦，然後後面先發覺原來麥金一早就已經將佢啲子彈換成冇，即係唔會真係殺到人嘅子彈。即係呢件事其實係好巧合，然後亦都好宿命論嘅一件事。即係你會覺得哇，邊撚度有咁誇張嘅事啊！即係大佬，即係你揾耶穌過嚟都唔敢咁樣死啦咁樣。但係佢就係夠膽咁，係啦，亦都真係可以咁樣死。我覺得呢個就係特別，即係佢係喺幾個 move 之內。就係真係完全再喺一個即係喺一個更加細嘅 scene 入邊再講到呢個標題，所以我覺得勁嘅係呢一點，即係佢係真係好環環相扣，佢只要真係有攞到出嚟嘅嘢攞佢嚟，然後佢唔係想像一啲好宏大，佢冇將呢件事做得太大太遠，可能到最尾嗰幕有少少啦，就炒咗我條係啊，唔係嗱。我自己冇，我等陣想問食，不過係啊，我都想問的呢樣嘢。我會想像到小説係可能真篇幅係多好多，跟住佢需要濃一啲嘢喺呢套，咁佢係完美嘅，佢呢方面係完美做得佢係好，同埋佢真係嗱講翻頭先講到就係話好多嘢佢其他人未必夠膽咁樣處理啦，就係例如話個新角色可能，而且即係一個重點角色嚟嘅，即係譬如嗰個識落毒嘅嗰個殺手，其實都係重要，係啦。佢出場嘅時間其實係好短嘅，即係想入喺喺個鏡頭超短。如果你睇翻，但係佢就係照咁樣，佢就突然之間就一出場，即係正常係唔會，但係佢就係做。突然之間佢都估唔到自己係會因為咁樣而，佢仲要有 back up 喎，即係對應翻頭先所講嗰個命運，佢有 back up 啊，佢有解藥㗎，佢好醒啊，佢準備好晒啊嘛 ，well prepare 咋係咪啊？但係最後都係搞不撚掂。咁啊係，嗰啲嘢佢控制唔到啊！佢控制唔到個 factor 喺嗰個情況下面就係咩咧？就係 Brad Pitt 咯，即係佢控制到冇按常理出牌嘅人。即係因為所有人嘅動機太明顯，你就知道佢哋點樣做。但係阿 Brad Pitt 佢就即係佢太 hea，咁反而你控制唔到，然之後佢就令到呢個事情改變。冇錯。佢嗰個小説啱啱你想講，我就即係再講多少少係其實我最想講係禁呢一個，因為我睇小説嘅時候咧就
即係最中意佢哋。其實我睇電影嚴格講都係最中意 Brad Pitt 個角色，反而係因為我睇小説嘅時候咧，我都講過就話我唔係太中意個小説，就淨係呢一本，因為佢個小説咧即係點解你見到佢而家拍成咁樣啊，即係咁瑣碎啊，或者可以咁多細嘅字，你咁佢本身小説好多細節，而小説更加細嘅係咧呢個伊坂幸太郎嘅作者，佢最中意寫嘅咧，我覺得佢從係最中意寫啲人喺度圍埋一齊講廢話咁樣，就好似即係昆頓泰倫天度昆汀泰倫天，佢就佢講咗好耐即係麥金同檸檬係咁講話，喂，真係好好睇㗎，即係嗰個Thomas 火車咁樣，呢個係邊個？呢個係邊個咁樣樣？咁然之後佢仲要有個對比係呢個係檸檬定麥金？好似係檸檬啊嘛，係咪中意 Thomas 嗰個你？係啊係啊，唔係麥金係嘛？唔係麥金係好撚嚴肅嗰條。係啊係，即係佢喺個小説入邊咧，麥金咧佢仲係睇即係睇文學小説，睇咩吳爾芙咁樣，佢成日就話即係咩呢個世界所有人終於都會通向寂滅嘅咁樣樣，跟住然之後阿檸檬就同佢講話，唔好講呢啲啊，喂，唔係調轉咗麥金，麥金係蠢嘅喎，係咪？唔係檸檬係 Thomas。檸檬係 Thomas， 係即係檸檬就同佢講話即係 Thomas 火車好好睇啊，點，佢話乜？你覺得你嗰啲小説有咁嘅深度咩？我哋呢度有好人有壞人有啲好嘅人有時都會做壞事，有啲壞人都有時會做好事㗎。我唔覺得你啲文學小説有咁嘅深度咯咁樣。咁佢就成日咁樣，成日同佢講呢啲。咁我睇嘅小説嘅時候，其實我反而唔係好 catch up 到嗰啲好緊張嘅情節，因為嗰啲因為佢太細啦嗰啲伏筆，同埋你睇小説個時間長啲咧，你可能要等好耐佢先會回收到，因為佢呢本比較厚，好耐先會回收翻嗰啲所謂緊湊嘅情節，同埋佢小説入邊嘅王子係討厭即係黑人憎好多啊嘛，因為佢太好運，而且佢係咁即係佢虐待或者佢逼一啲人做一啲嘢咁，但我詳細都唔記，咁所以我睇呢個小説最快喺檸檬同麥金係咁喺度講廢話，即係佢哋有做少少嘢嘅，但係佢哋大部分時間都話，喂，即係 Thomas 火車真係好好睇㗎，你不如再去睇啦咁樣。咁而喺個電影入邊咧，就即見到佢哋，佢就即係刪咗文學作家，因為我嗰時一開始已經諗，就未睇之前我已經諗，我覺得呢個一定要刪，因為太小眾啦，太難明白啦咁樣，同埋即冇可能拍咁多對話啊嘛，即係喺一個電影入邊。咁但係佢最終去即睇電影嗰個對話嘅量咧，我都係即係佢係講得即係夠多嗰啲笑話，同埋嗰個 Thomas 火車係發揮得夠。我最中意係佢最後死嘅時候咧，即係佢呢套戲嘅人嘅死亡咧，係因為佢要展現嗰個宿命咧。例如你啱啱嗰個殺手，佢就會即係好快就死咗咁樣冇咗啦咁樣。佢唔單止一啲咁即係咁閒咁茄喱啡嘅角色，佢會咁樣處理啦。佢係死咗檸檬定麥金，我唔係好記得啦，即係起死咗個白人，死咗係真咗個人。係認真嗰個死先㗎嘛。佢嗰個死我都唔記得點寫，因為佢係好突然，就係即係喺度爭槍，係咪好似？係啊，爭槍之後唔想俾人打走火。走火，跟住個子彈咧擦過條頸嗰啲動脈，跟住就劈啊！係咯，佢係即係我覺得呢個角色秒就即係死咗㗎咯喎咁樣，即係佢可以咁樣即係可以咁樣設計咁樣，即係你即係有咁耐嘅情感咁樣啊嘛。咁但係佢之後佢點樣去召回翻，即係佢最後做咗嘅嘢咧，就佢最終貼咗嗰張紙。俾嗰個壞人啊嘛，然之後令到黑人發現咗嗰個，佢話佢一開始爭啲信咗佢，跟住佢又見到嗰張 Thomas 貼紙嘅時候，跟住嗰刻我覺得最癲係呢樣嘢咯，最癲係真係好勁，即係佢係中意 Thomas 佢中意 Thomas 火車頭去到，佢會隨身帶住啲。佢同埋佢用嗰個貼紙嚟呈現到嗰個即係嗰個你睇嗰個貼紙嘅時候，你係多少會感佢嗰個隊友死咗嘅感覺，即係你覺得即係佢到最後一刻，佢一直嫌你好煩，一直覺得你嗰啲係垃圾嚟咁樣，你快啲認真啲做嘢啦。但係佢最後其實佢係有聽你講嘢，而佢係將你嗰嚿嘢用咗喺保住你條，即係佢用嗰個貼紙嚟保住你條。所以嗰個嘢其實係細諗下去，其實係我覺得係好嘢。好勁，真係好勁呢下，真係好勁。講下勁啊，講下個處理係，我覺得係你居然唔用一個角色死嘅時候嚟呈現嗰個感動，而係用個貼紙，呢個都係好勁。即係你會即刻 rewind 翻咯，即係你要即刻代入到佢嗰個情緒，即係當然個演員本身都勁嘅，即係其實佢見到條屍嘅時候面部啲微情咧，其實我覺得係好犀利。佢冇講過啲咩㗎，其實佢淨係直刻 focus 個大頭咯，成個畫面都係佢個大頭嚟嘅。佢冇影住條屍，佢冇影住成個畫面咧要點樣影住佢摸住條屍，跟住話哎呀好慘啊，死咗啊咁樣，佢冇㗎，就係影住大頭，佢 react to，即係佢以為係屍啦。我覺得呢個即係全部都基本上，即係如果再推一步啦，可能我有少少 off topic 啊，好深嘅，而家跳翻出嚟講啲好表面，但係呢個就係咯，就係咁樣，套本身就係佢真係好睇，即係我呢個就係好睇嘅，呢個就係好睇，真係好睇。係啊，你真係好犀利，好多 unexpected 嘅，但係你以為呢一刻以為 unexpected，但係其實去翻個位明嘅。
即係你要點會諗到一個好毒嘅人，一個好識用槍嘅人，最後竟然會被唔係爆死咯？佢係係咯，係喎，呢兩個點都係即係幾明，即係係啊。係佢仲要係其實佢一早已經煲咗啊！你再諗深一層就係王子一開始講就係個黑幫大佬咧，經常都會用翻嗰個嘗試暗殺佢嘅嗰個人。咁其實佢已經事先鋪墊咗，就係佢有一個所謂嘅 kind of 潛規則啦。係啱啱你講到咧，即係我想講翻，除咗即係一啲即係我哋講咗好多即係命題呢個。即係電影嘅細節，我就係覺得其實而家咧好多人係唔係好識判斷或者唔係好識鑑賞咧一個即係動作片嘅優劣，即係佢哋因為呢一種類型嘅電影咧，即係雖然佢都仲係一個主流啦咁，但係其實好多人好變呢啲佢係主唔係Bullet Train 係算唔算主流？動作片，我哋話動作片都仲係一個主流啊嘛。Bullet Train 都算係即係不過都唔算一個好冷門嘅電影，即係佢個票房面都好大收入，同埋個導演啊個演員都係一啲比較即係出名，都係一個即係都即係唔算係最流行，但係都當時應該都有一批人去欣賞嘅電影。咁但係就我覺得好多人而家即係如果即係睇得唔夠多電影，唔係好分辨到邊啲電影係即係邊啲動作片係好定唔好，佢哋就覺得即係都係打啦，都係血腥啦，都係開槍啦，都係咁殺嚟殺去啦咁樣。咁而係咯，其實佢大家冇發現到其實好多個細節係好，即係呢個片係比其他所有動作片，比任何動作片嘅長都係要少啊。因為你所有動作片即係你啱啱阿偉講嘅 Fast and Furious 好廣闊啊，好多嘢發生嘅地方係或者喺度發生緊係即係你好多大嘅地方咁樣係咁。而動作片有兩個欣賞，即係有兩個欣賞嘅方法咁樣，一係就係對嗰個動作嘅程度啦咁樣。即係 Mission Impossible 其實我覺得佢有一個即係欣賞嘅方法，就係因為佢全部都用一啲實體嘅動作咁樣，而佢嗰個實感係其他即係帶唔到俾你嘅。咁如果當佢唔係即係賣，即係佢唔係可以製造到一個好特動作啊，或者好精彩嘅畫面嘅時候，咁就係好講求到底佢嘅故事嘅細節係點樣去令到嗰啲暴力，令到嗰啲劇情合理化。而好多電影都做唔係啊，即係佢個場景其實好細。其實你嗰啲嘢呢個片其實我覺得好多而家嘅即係導演應該都學下，即係其實唔使搞到即係成棟樓爆炸成棟咩啊咁樣。你其實係咁少人喺一個咁密閉嘅空間入邊，你都可以有好豐富同埋好精彩嘅故事。同埋佢個故事其實係佢話俾你聽，其實故事係好重要，即係係咯，即動作片係唔係一個可以唔講故事嘅地方嚟嘅，唔係淨係追求一個特效嘅地方嚟。而呢件事係最終觀眾會討論，係最終好多觀眾都會。咁我覺得係咯，就係講到我係喺呢方面比較悲觀嘅。我其實係悲觀嘅。你最後嗰個 statement 覺得係因為即係你即係點解會越嚟越多嗰啲即係比較用 CG 啊、特效爆炸啊嗰啲嘢去堆砌嘅動作，然就係因為我相信好多業界嘅人士都會覺得就係根本冇必要拍得，因為啲人根本都唔會識欣賞。即係你整到好勁啊，你拍攝手法好 match 個台啊咁樣，但係可能其實咁我用翻啲罐頭嘢已經搞掂嘅，係咯，我會咁樣睇啦。咁所以先有呢啲我哋而家呢啲電動畫讀咯。我覺得係啊，即係啱啱即係講嗰個位就係，我覺得佢呢一套電影佢另一個好優秀嘅點，即係用好少嘅嘢，然後做到好，即係。先不論佢後面票房點樣先啦，佢單只係少呢一件事，其實都已經係好難，因為少呢樣嘢其實係好限制你嘅發揮咯。咁但係佢，我覺得佢係好完美，即係做佢係真係將呢架列車係玩到爛埋先走出去。佢就係話俾你聽，佢就係最後就係同你講話，我要做爆炸，我梗係做到啦，我爆俾你睇咯。我唔止佢爆炸，佢仲要係個列車撞埋人哋個列車度，跟住兩架列車反埋出嚟，跟住飛埋出去個路軌度。就炒埋落去人哋條村度。係啦，跟住好多爆炸，好多 effect。你平時啲動作片中意玩呢啲啊嘛，我同你玩埋佢，加埋落中意呢啲。trailer 係要放呢啲嘛，你呢啲咁樣嘅冇 taste 觀眾就係中意睇呢啲咁。係啦，但係其實佢嗰段可以唔使咁處理都得㗎。所以就係話少到咩程度咧？少到係真係炒到架車用唔到，我先走出嚟咯。所以我覺得呢一點係好勁。我覺得都係個導演個 message 就係個收放自如，即係我要用我自己嘅方法拍又係拍到，我要用翻你大眾啲人中意睇咧，我照俾出嚟。不過我唔中意，我就最尾極少段俾你，我就引你哋班中意睇普通動作片嘅人入，然之後睇我中意嘅嘢。哇！呢個其實好高招。其實你嗰啲係少少去正，即係你，因為你如果你嗰啲係全部爆炸，係你每樣講少少咁樣，咁你係暗嘅咁樣，咁但係即係你點可以講到？
點可以講一支？係哦，支水係真係係講好耐，支支水水甚至有自好勁啊己嘅特寫鏡頭，屌你老味！我想講係啊一個好鬼勁一個正嘢咧，我睇嗰場係因為即係少少媒體場嚟，咁嗯你知唔知睇完之後佢送咗啲咩俾我？佢送咗啲佢送咗水俾呢啲水俾我。你，哇咁屌！送完我嗰日其實好頸渴嘅，即係因為睇到城市咁哦，飲咗咁之啦後我唔係我就去到即係地鐵嘅時候咁，我一直就即係要即係符合翻我上車先咁樣，跟住我上車諗我上車飲完都諗，佢會唔會致敬埋即係入面有嘢㗎咁樣？咁梗係冇事嘅。睇下開咗未先，哦啊 check 下嗰條縫線開咗未係啊，先。未開嘅咁啊，我就上車 OK 先飲。我覺得哇，即係當時做呢一個即係宣傳，我覺得真係好好。呢個又即係佢個設計又平咁，同埋我諗佢應該可以即係拍電影嚟講，佢應該問呢個即係嗰間公司攞咗好多贊助費咁樣，佢又可以做到賣廣告，然之後但係佢又令到嗰個特寫大到係啊咧，成個畫面都係哇！係呢個係但係嗰個嘢係好講咗呢個咩正喎？礦泉水的一生喎，好撚勁喎！係喎，係啊即係成個畫面都係喎，有冇廿秒喎個特寫？好似唔止廿秒添喎，唔止啦，差唔多成分鐘咯，我記得。佢成分隨時唱鐘喎。隨時仲即係出場唱過啱啱你講嗰個殺毒手啊，風係啊，係啊，唔係一定㗎啦，但係我就係講緊個特寫鏡頭嗰個zoom 到最近，由嗰部販賣機開始，係由販賣機開始到垃圾桶，係啦，即係嗰個啊，我覺得淨係嗰度都已經成分係啊，做廣告賣得好勁，但係你又唔會覺得好惡，即係你平時嗰啲道地嗰啲，哎呀，唔係道地啦，即係嗰啲啊依家已經係乜鬼拼多多天貓乜柒，唔而家係緊要啦，嗰係直頭啲嘢啦，黐埋上即係以前嗰棟後面棟樓嗰度嗰個係嘛廣告板度嗰啲咧。之前睇，即係唔係？之前睇好似但係你金剛講翻咁滯嗰啲你講翻10幾20年前嗰啲啦，我講緊，即係都仲係用緊道地噶嘛。即係你見到啲演員每次飲嘅時候，唔知點解咧，嗰個道地嗰個 logo 永遠都要望住嘅，即係跟住你就覺得，唉，有廣告，你即刻有種厭惡。但係今次睇完呢個廣告，真係認真。我都係導驚驚地，演但係就好個想飲功力。係啦，驚驚地，但係好想飲翻支啊！係啦，甚至乎最後佢打破埋嗰個第四場，佢就我送埋支水俾你，有冇 feel 先咁樣？即係即係你平時如果咁樣，你平時你會覺得，喂，屌賣廣告賣到咁樣嘅，屌即刻抌垃圾桶，或者即刻影低，跟住屌你啊呢啲啊乜升華咗件事，超勁！即係我而家聽完，我覺得佢唔單止拍過勁，我覺得可能就係成個團隊啦，佢嗰啲marketing 嗰啲都好犀利嘅。咁你哋電影入邊動作片仲有冇咩要講？冇嘅話，我就講下電影之外嘅嘢。唔係我就想，唔係之後會講嗰啲電影啊，定係而家今唔係之後嘅話我講 Bullet Train，但係我想講影評，講個可以。可隨便隨便隨便。 OK。咁啊，因為其實 Bullet Train 啱啱上嗰陣時咧係2022年啦，即係疫期間啦。佢拍嗰陣時都係疫情。咁呢套戲其實上咗之後咧，佢作為 B 級片咧，佢嘅評價咧其實有啲唔係。佢喺大部分嘅媒體或者影評家之間咧，佢其實大部分主要都係讚啲演員喺劇入邊嘅動作同埋表現，但係劇情係俾人屌得最多嘅部分。但係咧，我哋三個喺呢度咧係咁喺度吹呢個劇情咧，咁你哋點睇咧？你係咪覺得呢啲媒體影評家我要無聊咧？其實我 OK，我要引用嗰個之前東張西望買樓嗰個師奶嗰句，嗰啲專家食屎啦！ OK。唔該，你 edit 呢個 video 嘅時候，你 cap 翻嗰幅 GIF 圖落去，放到最大，成個 screen 都係咁樣，差唔多。專家食屎啦，真係，即係邊度得啊？邊度都攞晒根本。但我諗緊其實我諗緊其實呢樣嘢係咪其實同嗰陣時個市場有關咧？定係或者嗰陣時個生態即係有睇？點講咧？我覺得其實有件事係好奇怪嘅咁樣就即係即係佢始終你點講呢一套電影都係一個動作電影，咁佢最首要服務嘅嘢其實係即係佢始終係一個即係好商業，因為你知畢彼特係一個好貴演員，佢始終係一個好商業、好要服務觀眾一個快感一個輿論。其實我覺得呢個係佢首要目標嚟嘅咁樣，即係佢一定要做呢一樣，佢先有辦法去再思考其他所謂嘅深度啊，或者因為佢最多觀眾始終都係會被嗰啲動作啊，被嗰啲刺激所吸引入去咁樣。咁而動作片本身就係一樣咁嘅嘢，咁我就其實有時唔係好明白即係點解咁多人會評價一個。即係好多時候，好多人會評動作片嘅一啲劇啊，或者點樣咁點解即係你動作片其實佢最重要嘅嘢，其實係一個刺激或者一個爽快。其實我覺得呢一樣嘢係真係即係個市場上或者係一個判斷一個動作片佢能唔能夠即係佢好唔好？其實我覺得呢個係真係好重要。咁你如果係咁樣嘅方法嚟判斷呢個動作片嘅話，咁你點解你哋唔喺嗰個文藝片問？點解呢套片啲動作咁差嘅咁樣？點解佢哋唔爆炸嘅咁樣？即係你講件事係好荒謬啊嘛！
因為你其實你每個影片佢係有佢嘅模式或者有佢嘅玩法咁樣樣，即係你唔會問點解鬼片唔好笑，你唔會問點解笑片冇鬼啊嘛咁樣樣，即係嗰個係每個電影佢有每個嘅嘢，咁而佢呢個一個喺動作片嘅 scale 入邊，你唔能夠即係要求佢咁樣樣，可能有嗰啲咩書單名單咁樣樣，即係講個歷史人物講個好偉大嘅故事俾你聽係冇可能嘅，咁而大家唔明白故事嘅，或者佢一啲嘢佢係點樣先為呢啲故事咧？其實我覺得呢件事就好複雜咁樣。我覺得即係如果你問我簡單啲就係、即係佢係能夠傳達到喺一啲可信嘅人物或者一啲叫有血有肉傳達到一啲感情同埋一啲即係信息啦咁樣，或者係如果根據編劇書所講啦咁樣，故事就係一樣即係講關乎人或者一種生物啦，咁可能即係有 AI 或者有其他關乎一個生物或者一個主角佢嘅人生或者怎樣改變嘅，即係佢哋嘅人生點樣改變，或者有啲係咩原因同埋點樣改變咁樣，即係我覺得就係呢樣嘢。咁而好多人改變嘅嘢或者並唔係一啲好宏大嘅故事，一啲好嚴重嘅事情咁樣係有啲乜陰影啊乜咁樣，咁啊可能即係關乎你即係有冇上到架車啊，你有冇飲到杯水啊咁樣，即係呢啲咁細微嘅事咁樣，咁而佢哋好多時候，我覺得好多人就唔將呢啲即係佢哋就會好，我覺得好多觀眾都係即係呢套戲咪就係即係喺架車度發生咗好多事咁樣咯，佢哋就會即係覺得就係呢一個係劇情咁樣。咁其實嚴格嚟講，呢一個都真係呢一套戲嘅劇情就係有一個殺手上架車度，然之後好多人各懷鬼胎，發生咗啲事。咁但係到底佢嗰啲事係點樣，或者佢嗰個配合係點咁樣？而我覺得好多人冇當呢啲係冇明白呢啲設計，即係啦，我就係想講就好多人唔明白嗰個設計其實係一個劇情，就好似啱啱我開始講嗰件衫啊，或者好多嘢，或者嗰啲情節點樣出現，其實係嗰啲時機係點樣出現，其實嗰啲都係劇情，嗰啲都係一啲即係咯，即係嗰啲就係一個劇情，好多人未必會或者覺得嘅。咁我諗好多人評價覺得佢原因就係佢用咗文藝片嘅角度嚟評價套咁樣。即係你要求佢喺差唔多2個鐘入邊要講得太過深，其實係真係冇乜。而且佢仲要係真係話動作戲係好睇嘅情況之下，然後要令到成件事流暢，其實我覺得都已經係有困難。即係其實如果以我啦，我有即係 product design 嘅，我會分析呢樣嘢。嗱，如果你將個電影當係一個 product 咧，就好似阿 Snake 佢會有一個主題嘅，佢會有一個 primary 嘅一個function 你要 serve 到作品，你要 serve 到個觀眾，我要睇啲好激，其他 additional 嘅嘢咧係真係唔係個 focus，甚至乎如果有太多 additional 嘢咧，嗰件事係錯，即係嚟嘅啫。係啦 bonus 嚟嘅，但係有時候如果你亂咁加好多雜記入去，咪多咗咯，即係多咗你會即刻得哇嗰樣嘢即係唔走咗味啊！即係例如你頭先所講個例子都，我要呢樣嘢，但我唔係 expect 有嗰樣嘢出現喎，但係你夾硬加入去，咁嗰件事咪？所以我哋3個都覺得勁嘅點嘅咧，就係我哋係基於佢係一套 B 級片，即係我哋其實一開始都已經定義咗佢係一套 B 級片，係一套爽。但我哋 expect 唔到嘅就係佢嘅劇情居然係咁連貫、咁好睇，而且環環相扣呢一點，我係一套即係 B 級片入邊嚟講非常少有嘅一件事咯。主要 focus 嘅係呢一點，即係唔係佢即係佢單止 primary 係一嘅個 B 級片。係，即係我覺得大家睇電影嘅時候就係你要用翻即係適當嘅眼光去睇唔同，即係你唔能夠用藝片嘅角度嚟鑑賞，動作片通常都用動作片。唔係，但係可能就係好多人就係 expect，即係但好多人就係 expect 就係去廁所佢唔會，即係坐喺船，佢就係要智慧馬桶咯，佢要有暖嘅嗰啲 seat，曉噴水嘅咁樣咯。但個噴水有冇用嘅？即係有時個噴水你會覺得多咗㗎，即係你都未必會用到，有幾好會用。跟住你就佢加咗出嚟，佢又亂咁你就唔算。OK，咁啊講下導演啦，導演係呢個 David Leitch 啦。咁佢即係有咩作品咧？ John Wick 第一集，然後 Deadpool，咁然後 Bullet Train 啦，之後仲有監製過嘅咧就係 Nobody 啦，無名氏同埋無名氏第2集啦。咁咧其實呢個導演咧真係其實動作片嚟講，佢應該係非常之頂流啊，係啊。咁而且頂流之餘仲鬼才添啊，我覺得係。佢自己本人咧都係呢個特技演員同埋呢個武術指導嚟嘅。咁咧，所以咧我都其實唔係咁意外，佢可以喺呢個咁細嘅空間發揮到咁靚嘅武打戲啊！我覺得真係勁啊！同樣嘅設最近喺最新嗰套佢都有做過。佢最新少少個最新有套叫《The Fall Guy》啦，咁佢就係即係講特技人嘅一啲故事咁樣。我諗佢係有即係條字啲點啦。咁我就即係想同大家講埋嗰套唔好睇，即係佢啱嗰幾套，啱嗰幾即係前嗰幾套啊，咁都有場咁樣，即係
係我一直都覺得自己冇睇係啊，我一直覺得 John Wick 淨係得第一集係即係嗰個情況咧，即係啱啱我就講話，即係片有兩個方法咁樣，一個即係可能即係有兩樣嘢做法，一個係好可能係睇佢演咁樣，即係例如即係例如成日講Mission Impossible Tom Cruise 佢係點樣親身上即係點樣跳樓啊嗰啲咁嗰啲其實我覺得係都即係嗰啲都值得欣賞，嗰啲都好咁而 John Wick 佢一開始係有一個劇一個故事或者一個走向嘅，其實佢第一集嘅動作嚴格嚟講係冇，但係佢嗰個性格，即係佢一直唔係好講嘢啊咁樣，佢嗰啲 feel 先係即係最有。咁佢到之後咧之後佢就變咗一個好即係變咗就好似 Tom Cruise 嘅 IP，就係即係佢喬維斯嘅一個個人嘅 show， 就係睇下我點樣。咁嗰個嘢就變咗一個 sell 動作嘅嘢咯。即係嚴格嚟講又唔可以，即係如果客觀嚟講又唔可以話佢差啊，即係好差，因為佢即係轉咗一個，佢其實佢放棄咗原本嘅嗰個風格同埋原本嗰批觀眾，而去即係諗住即係吸納一個更普遍嘅時候，即係佢係一個即係佢其實係 rebranding 咗呢件事咁樣，即係第三集嗰度可以咁講，係即係我哋唔中意咯，係差唔差就即係我都唔建議睇，除非你好中意睇係咁打戲啦，要好因為做動作做得好唔好睇，其實係一個一個藝術嚟嘅，即係我唔想講邊個啦，即係但係即係例如成影啦咁樣，咁成其實佢係做你唔想講邊個，但係你最後講咗邊個？係唔係因為我覺得佢即係坦白講佢嘅動作係。佢係首屈一指嘅，即係我覺得到而家都係首屈一指，因為佢做嗰啲動作或者點樣用道具嘅方式，其實係好似即係人中之龍咁樣用嗰啲咧，即係點樣可以即係用嗰啲嚟打你啊或者點，而係佢係用好有逼力，係啊好有逼力，佢而且佢剔百幾個，即係佢一個動幾次，咁佢就會做到即係好完美。咁而 John Wick 係一個好 war 嘅感覺咁樣，咁我就唔知點解佢係要即係咁堅持係即係佢實打咁樣，因為你睇Bullet Train 佢雖然係即係佢雖然有好多埋身肉搏啦咁樣，咁但係其實好多時候個電影嘅打交係剪接嚟嘅啫嘛，即係你點樣打得去大力，其實可能係靠啲特寫啊，靠啲聲效啊，靠各樣嘅方式嚟呈現嗰個力量，即係大家你以為嗰嘢即係打好頭或者嗰啲嘢點樣大力，其實你係睇唔到噶嘛。嚴格嚟講，你喺個係即係你一拳打到埲牆度，你一定要佢裂咗埲牆，你先覺得佢係大力噶嘛咁樣。咁所以嗰啲嘢打得好唔好睇，其實係好靠即係巨啊或者嗰個一啲點樣反映佢係好大力咁樣，即係可能碎片啊，即係佢啲玻璃碎插咗個身啊，有血啊，或者所以你見到 John Wick 第三集，你見到佢咪有一幕係咁爆玻璃咯，爆。係啊，但係喬尼斯個動作太慢啦，所以佢即係但係唔好睇嘅，係啊，因為佢對手咪有兩個矮仔嘅 Asian， 即係玩短刀嘅，嗰兩個好勁嘅，所以啲人就睇完嗰幕之後咧，就都屌出聲嘅，因為咧大家即係如果有睇過嗰兩個人做其他動作戲啊，或者係平時可能拍片嗰啲咧，佢哋嘅動作係超快嘅，但係就因為要就 Keanu Reeves，所以就放慢，所以啲人睇到好尷嘅嗰個位就得喂，仲要兩個打一個喎，喂嗰種你明唔明啊？總結一句啦咁，有冇補充啊？對於呢個係啊，呢個 John Wick 冇乜好補充，冇乜好補充，係啊。咁啊係啦，總結一句啦，總之呢個就係 Bullet Train 嘅即係三個人嘅觀後感啦。咁然後再加少少 John Wick 抱意見啊。咁啊 Netflix 我記得有得睇啊，可以係我記得 Netflix，咁我唔肯。想即係好睇唔好睇，即係好難睇都可以講，好難睇都即係大家一齊當。哇！我唔想變伏片評喎，仆街。唔係啊，即係可能好唔係，即係佢爛片可能好好笑，即係佢唔一定係。OK 啦，我明啊，荷里活爛片我知你想講邊套啦，即係如果大家爛得係好，即係唔好話即係淨係好悶嗰啲爛就即係唔使啦咁。咁如果佢係即係哇完全係甩皮甩骨嘅咁樣，係即係又好有即係創意嘅，因為爛片都係好講創意嘅，即係如果你係即係你唔係淨拍得無聊，你拍得放飛自呢種好睇爛。即係你係中意嗰啲泡菜式嘅，即係嗰啲菜腐爛咗，跟住即係發酵咗之後就有啲獨特。係啊，發酵電影啊，可以叫做發酵電影係啦，發酵電影 OK get 嘅，我哋以後就稱呼呢一類電發酵，即係好正面啊，即係你唔可以話佢爛啊嘛，即係佢既然有可取之處，所以發酵電影 OK。發酵番茄好係啊，好勁啊！嗰啲爛片以後即係可以即係得到救贖喺我哋呢度咁樣。你係發酵咗啫，係啊。呢個可能先係呢個導讀嘅必要嘅，即係更加需要去導讀嘅一件事。其實係嘅，即係全部都好睇嘅，即係啲人覺得好睇咁讀啦，唔係啊，就係有分化先需要睇呢個導讀。都好多電影被低估嘅，即係都大家覺得被低估。壽司力王唔係喎，力王都力王邊度有俾人低估？生化壽司就可能。生化壽司留翻下次講啦。OK，留翻下次講。下次再見啦，下次講太多啦。好，拜拜。